即係咧，我覺得入動漫展最大嘅體驗就係三粒鐘咯，排三粒鐘入喺條橋嗰度咧，一路過去定站。係啊，怪癡大哥就以為可以直接行入去咯。但係點？因為書展都係就咁入去。唔係㗎，星期一到日日爆㗎。唔係我淨係知道一定要因為轉身入去已經係哇有手足有手足。清到呢、這個幫你會準備到啦，係啊，輕鬆係嘛？去到現場會你整埋你自己嗰個 ，OK， 可以，係啊，我會帶路幫你搞搞呢個。喂，歡迎嚟到會展金兄弟。咁、啊、我想問今日。其實發生咩事先？你講，因為好早其實 YT 就話，動漫節會唔會你哋都會去啊？咁樣，之後我就話嚇、啊、你想去咩？咁即係其實我係零興啊，好明顯。係因為你去得去過人咧，就係會有咁嘅感覺㗎。係 YT 咧，就係今生都未去過。冇錯，係啊，第一次。即係因為我見好多玩具啊，然後我又見好多，即係我覺得 L 嘅元素。係。咁我就覺得，咦？既然我一直都好想去，但又冇去過，我就等呢個機會。慘曬啦！我基本上係動漫展嘅專家，超熟家鬼啊！我想講，你知唔知？你知唔知今次呢壇嘢咧？我琴日就係同阿米師傅我哋話説，就尋日先去撲個 costume， 即係喺曬度噶啦，大家。敬請期待，佢第一次啊嘛，係咪先？係，咁梗係要 cosplay 下先至，即係可以參與件事嘅成分多少少啊？我加去睇嘅話，未必係嗰回事。冇乜機會。你覺得我哋今日呢個裝束會唔會贏到啊？有冇機會贏到呢個輸到？最襯大獎有冇機會？係咯，但係我哋加咗啲唔同嘅嘢。係。Before 即係我哋揀呢個之前咧，其實我哋有幾個選擇。嗯。咁嗰幾個選擇，我想講咧，我一講入樽咧，啲人即刻係狂。嗱，呢個係最 hea 嘅，最 hea 啦，一定係最 hea， 因為得波衫、波衫、波褲就行得㗎啦。冇錯，我本身諗住阿含爺係劉春風嘅，大家不要，你我覺得佢係劉春風黐嘅，小黐嘅，黐嘅，佢係工程嘅，係咩？佢係工程兩字，因為佢有啲亂毛啊。哦，係啊，咁我覺得我工程唔係佢咩？應該係咯，唔係我佢係 Congure。即係個射三分波有五集，我係得分後衞嚟嘅，眼鏡兄，眼鏡兄，你我就覺得眼鏡仔，係啊，你我覺得櫻木，我係櫻木，我覺得係櫻木，你唔通係我揀三井，三井，我揀曬，你就揀最型嗰個，唔係。仲有第二個 plan 係芭比啊嘛，係係芭比都係襯，冇錯。芭比本身第二個 plan 咧，我真係揾咗買入嚟幫拖，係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我有個 show， 然後之後我要去 fashion week， 佢下次。下次你早啲同我講，一定幫你搞。太 urgent， 我早極入兩日，兩日，冇辦法。我到而家都唔知著成點啊！得㗎，試試佢就知啦。我即刻變裝啦，變裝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，喂你啊，喂！呢個係崩壞版嘅馬里奧兄，冇錯，有 feel。咁其實我哋主力今日去，好撚大隻呢個長官，長官嚟嘅。我哋今天去會做啲咩咧？其實主力我都唔知道。其實是零 plan， 係零 plan。你話周圍打鳩人啊嘛，都係。我哋如果見到馬來兄弟，就鬥。如果見到公主，就搶。可以，可以的，可以。就咁決定。行得係咪？出發 ，Let's go， Let's go， Let's go。有啲服嘅，呢班有。可能我用呢支咧，呢支呢支 OK 嘅，呢個雞髀都 OK。呢支 OK 嘅。我原來有。喂，其實我哋呢個 look 咧唔應該 call 車啊。點解？搭地鐵。你呢個搞笑。咁又唔係淨係為咗去讀漫展啊？係啊，我已經飄緊啲熱費用緊你。黐線呢樣嘢真係。嗰日聽嗰位老闆娘講，好似係本身唔應該著件衫。嚇！即係要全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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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蘑菇本人係咪真係唔著衫㗎？好似係啊！蘑菇本人係，但蘑菇本人係冇呢個頭要去踢翻兩場波磨甩佢，都係唔用。但我想講呢個崩壞版呢啲鏈咧，我哋係尋日直接飛的，然後嗰間鋪頭就話：喂 ，OK， 係攞借俾你，係啊，即係喺中環，即係叫 one of a kind， 即係真係非常之感激佢哋，佢哋係二話不說，係啊，佢話攞啊，你諗下你嗰條係結婚都係千幾蚊條，係啊，咁癲，係啊，所以你呢條應該係最勁，我呢一條，你呢條都唔勁錯啊，你呢條都唔勁錯。
所以大家可以去那裡支持一下他們。不如我們直接一遇到就打他。這裡兩件。這裡呢就是少少介紹一下，有一些毒壁架那些，不過我覺得在這裡買就不是太抵，是個人，是個人來說，因為我有朋友在東影，日本東影，是東影，他在28號好像來哦，擺蒙面超人，哦，咁應該是 Hot Toys 喎，因為東影呢，因為 Hot Toys 是第一次談到這個東影的合作，因為呢東影是好像未試過跟海外的公司的就有一些 license 沒錯可以合作到的，那 Hot Toys 是第一次。你師傅哦，擺低600一隻先啦，上索上索，二三二一，二三。通常這裡呢是有少給你們玩一下小遊戲的，每年都有的，欸，有你手中，你要打，你要打，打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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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香港的一個漫畫比賽，都是每年動漫展都會有。哦，但你真的很熟。是啊，熟的，真的熟的。你真的識咯。係啊，因為我是有參加過的。哦，你有參加過？參加過畫漫畫的比賽，不過輸了。哇，好勁喎！是不是喬峯啊？喬峯嚟嘅應該係。係啊 ，sorry， 應該是喬峯。喬寶寶老豆喬峯。盲盒嚟講咧，你周圍都會見到嘅。誒，係咪需要玩一玩？今日係咪要你？唔係，但係佢呢啲有啲動漫文，我哋等量子力度係咪？係。收一波先。今日點都要量子力學。之後，喂，呢啲盒都係係咪要揼佢啊？去揼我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。哦，西達，哦 ，Zelda， 我唔幫佢，唔幫佢 ，Mario 真係揀得好，係，戰隊都冇咁嘅效果，可以，去唔到主舞台啦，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最龍尾已經喺呢個位置啊，收到 ，OK， 好，喂，馬里奧，馬里奧要打咗先，打佢，馬里奧要打咗先，係，馬里奧打。有啲流啊！你呢個，你藏哥已經遇到一啲佢嘅心水。有冇嘢啱先？唔係啱就唔係，我覺得咧，你要揀你啱。你一波。係啦，咁如果你錯咧，咁依一個理論就直接破滅啦。我睇我有啦，即刻同你講。係啦，你要 confident。我係壞人嚟嘅喎。係啊，係啊。你中意。舞團偶像，系記唔記得？記得。G N 嗰邊咧就係專係一啲舞團啊、偶像嘅寫真啊、女喺嗰邊啊，係先，係啊。我哋吸引你啊！我而家帶隊嚟撐你啊！可以 ，OK， 等先，整埋個相先。太虛撼啦！有興就自己睇啦。我哋咧，由於我哋頭先行過嚟咧，已經係太多影相環。喂，而家你喺度咧 ？OK， 陣間拍緊定打緊 ？OK， 咁啊，我而家俾 YT 感受下現場 idol show 嘅 feel。好，我哋行近啲先，行近啲，因為主舞台一嚟。喂，姚禮輝，喂，我係姚西喎，我係姚西喎，哇，竟然姚西出現，我哋一齊影相。好嘅。是哦，太遠遊戲，太遠。話説我哋即將睇雞翼好中意嘅 MV， 嚟睇下佢哋嘅表演。
震撼，從來冇遇過咁樣嘅人，真係打破，好犀利！我想講，呢個係眼濕濕嘅，因為呢個告別嘅觀眾嘅朋友咧，都好夾擊，夾擊壞人。有動漫節，梗係要帶 YT 大哥打下機先啦。係，猶太之，好打落去啊！我搞唔明，搞唔明。好啊，好啊。咁咩打合嘅？識過。掂。哇！再連斬落去噶啦！哇，大鑊啦！我得翻少少血啫喎。哇！連根。咩？哇！呀！掂。哇！冇咗啦。啊！一下就冧咗喎！哦！我俾佢萬花筒反咗，仲要車到啊！哦！哦！有啲真實，真係邊踢邊打勁喎！冇辦法相信，冇辦法相信，全炒，全炒。哎，公主 ，Oh my God， 你好，我哋两个孖宝兄，我哋个孖宝兄弟唔知跌咗去边个坑，后面喎，哇，可以齐队咯，可以齐队咯，我哋可以，齐队咯，盲盒啊，假盲盒开啦要，系嘛，量子力学嘅最终，冇错，挑战喎，选择咗数码暴龙，拣咗好耐啊，真系揾唔到啊，真系，我哋终于嚟到呢度系咯。喂，高達都好似幾勁嗱，佢呢個高達咧，即係佢話就我哋量子呢個交換法咧，有個原則嘅。係。首先啦，你見到佢其實一二三八款啦，其實係一模一樣的。哦，你啊。係啦，係冇得牛噶呢啲。但係高咧嘅量子力學係咪可以揾到咧？高咧嘅係得嘅。係。係得嘅，係冇問題。好。嗱，數碼暴龍啦，我哋嗱，你揀一款先。嗱，佢有三盒嘅，三盒，你睇下你揀定一款，你再同我嗱，可以俾大家睇下，有好多唔同嘅款嘅。咁如果我揀咧，佢仲有嘅嗱，呢個就係成年期嘅，係成熟期，呢個就係 Q 版啲三組，你係分咗邊組先？嗱，如果揀咧，我揀呢個 Q 版天使獸。Q 版嘅天使獸，係係係，好事，好，係咪 firm firm？ 嗱，依個一次機會嘅咋，但呢只係巴達獸嚟嘅，呢個係巴達獸，唔係即係 baby， 未進化嘅，係未進化就係未進化嘅，係 Q 版巴達獸 ，OK， 好，我哋嚟睇啦，呢個如何？有啲咩策略咧？你哋表現係有咩策略咧？睇一睇先，睇一睇先。可以哦，要嗰個感受要手感要喺度，係啊，觸感好緊要。首先咧，我哋係分析下先。巴達獸咧，基本上咧可以感覺上啦，重心偏低嘅。OK， 重心偏低啦，同埋上面嘅空間咧，其實係多嘅。OK， 我幫你揸住，幫我揸埋碌嘢，可以。少期待啊！少期待，好緊張。呢個好大機會啊！好，係嗱，媽媽先。呢個好大機會擺喺度先。媽媽先啊！一下就已經知道究竟係唔係啦。誒嗱，有少少感覺。依個都是 OK。呢個走先，咦？佢用排除法啦，勁！即係真係一下就已經呢個好撚似，係最驚係因為呢個好撚似，係。O K， 呢個大師 ，O K， 大師係嚴選咗三盒啊，去比較一下。講真，呢兩盒好撚似，呢兩盒。其中一盒一定係啦 ，OK， 用錯一盒，講真，用錯一盒，用錯一盒嘅啫 ，OK， 講真，嗱，我而家再排除最 first priority 先 ，first priority，first priority 係呢一盒 ，OK， 呢個係 second，OK， 係啦，好，都 mark 住先，都 mark 咗先，係咪？呢個係首選嚟嘅 ，OK， 嗱，佢十盒係齊 set， 應該係冇買過嘅，
系啦，呢个系首选，呢个系次选，可以。各位观众，奇迹嘅一刻，我哋系咪要买咗先？买咗先，买咗先。奇迹一刻就系俾钱，你好，冇错。奇迹一刻就系开始大波俾钱。我哋冇调转，冇呢个呢个范围，我哋要封印佢先。你好，我想要依呢盒先，依盒先，系。冇剪接，百分百冇剪接。系 ，OK， 奇蹟嘅一刻。巴达兽 ，magic。等阵，我要找埋钱 ，feel feel。你揈下先。我揈下。奇蹟嘅一刻。嗱，其实我揈咧，我 feel 唔到任何嘢。feel 唔到任何嘢，正常嘅。系，因为你冇啊，我冇啊，你 feel 到，你就可以做两张钱，就勾平白，诶，搞咗钱先，系，系啦，你好 ，thank you， 巴达兽重新一次系呢只，系啊，蓝色有型 ，OK， 唔系，我想讲，如果明咗而唔系点算先？放心，一定系，一定系，一定系，冇剪接嘅，我哋从来唔剪接。嗱，如果真系唔系点算先？仲有 set 金牌啊，条，仲有 set 金牌，冇啊，你开咗呢盒先 ，OK， 你因为你讲啲咩？如果啲。全部冇意思。O K， 揾下 100%。O K， 好。系啊，系咪开嘅？历史性嘅一刻。开噶，开咗都系。冇花冇假冇剪接。Let's get it！ 好未？有个袋，有个袋，好未知道住。各位观众 ，Oh my God！ 巴达兽，巴达兽。哇！就系咁简单咯，冇花冇假，一踢过，哇 ！Yes， 哇！就系咁简单，好癫啊！系真噶，唔系我反而下次大个，反而想睇下组合系咪都系喎。嗱，如果组合都系，俾埋钱买咯。咁啊，唔系有咩用处先？冇用处，我唔知啊。不过喂，呢个真系太 impressive 啦，呢个系嘛？真系抵佢咁串。嗰啲盲盒好，全部都要准备。如果佢一出现咧，全部都准备冲佢啦，系嘛？系。哇！呢个真系。唔好再 judge 我。OK。Non-judgmental。我要开个 post 话唔好再。我唔会再 judge。我开个 post 澄清系癫了，得唔得？可以，可以。真材实料。呢个人真系太犀利。有咩 ？Easy， 果然系呢个。咁今日我哋嘅呢个任务系咪？系动漫之旅。算係完成，完滿結束啦，完滿結束啦。咁我哋係咪喺度同大家 say goodbye？ 可以，然後我哋就下次再見。OK， 好，我哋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